又翻到呢個 Gundam Super Define 嘅系列啦。之前咧我已經出過兩段片嘅啦，分別就係呢個 God Gundam 啦，同埋 Wing Gundam Zero AW 嘅。喺我第二段片之後呢個 Wing Gundam Zero AW 嘅時候都提過會有一啲彩蛋嘅片啦。唔知我嗰陣時咁講嘅時候，有幾多人會估到我其實最後係做呢一個作品出嚟啦？咁至於大家如果睇咗封面嘅話，都會知道啦。今次呢個咁嘅塗裝作品咧，就係所謂嘅呢個 Wing Gundam Zero 嘅 Cloaked Custom 啦。咁佢講起上嚟始終有啲搞笑嘅，因為始終呢個都叫做 Cloaked Custom 啦。咁重點一定係嗰個斗篷啦。不過恕我咧，始終都真係冇乜能力可以喺呢個咁細嘅模型上面做到一個斗篷出嚟。同時適逢咧呢個Wing Gundam Zero Cloaked Custom 咧，都出咗呢個所謂叫做 Gundam Fixed Figuration 嘅系列啦。咁我哋會見到其實喺呢個斗篷下面咧，其實根本咧就係之前出過嘅呢個白雪姬前奏曲啦。佢冇咗佢腰間嘅嗰一對翼，同埋冇咗其他 fancy 嘅武器，純粹就係咁樣嘅啫。同時你都可以咁講啦，其實佢就係呢個普通嘅 Wing Gundam Zero AW 改咗做白雪姬前奏曲嘅顏色之後咧，再撳翻個斗篷啫。咁呢件事其實有啲surprise， 同時都係 not surprise 嘅。not surprised 嘅地方就係啦，呢個所謂 Wing Gundam Zero AW 同樣嘅機體設計，但係純粹改顏色咁樣去做咧，其實都唔係第一次噶啦。咁其實呢個白雪姬前奏曲咧，本身就已經係呢個 Wing Gundam Zero AW 嘅呢個改色版本，再加多少少淋浸嘢嚟嘅啫。所以公佈翻呢個 Cloaked Custom， 佢只不過係一個 Wing Gundam Zero AW 嘅改色版本咧。某程度上雖然可能聽落有啲 hea 啦，咁但係響呢個往績嚟講嘅話，其實單純以改色就當一部新機咧，都唔係一件奇怪嘅事情嚟嘅。但係當中帶少少 surprise 嘅地方咧，即係其實眾所周知呢一個咁嘅白雪姬前奏曲啦，由出咗佢嘅設計到依家啦，計翻一個官方嘅產品嚟講嘅話，其實就只係有都係同樣呢個 Gundam Fixed Figuration 嘅切合金系列有出過嘅啫。喺模型商品嚟講咧，咁耐以嚟都冇出過一部真係正式叫做白雪姬前奏曲嘅。咁網上有好多人咧都係用翻呢個可能係大陸嘅改件啦，即係第三方嘅一啲外加改件拼落去呢個 RG 或者係 Master Grade 嘅模型上面。而同時咧，有啲人亦都係即係可能冇買到呢啲咁嘅第三方嘅改件啦，單純咧就用翻原有嘅 Wing Gundam Zero AW， 純粹係將佢改色改翻咗一隻所謂白雪姬嘅即係灰灰白白咁嘅配色嘅啫。對於嗰啲之前好似係改咗一半冇改一半嘅人嚟講，surprise 嘅地方就係你點會估到有一日竟然自己嘅呢個純粹偷懶淨係改配色而冇加改件嘅一個設計，竟然係正正等同於之後佢所謂正式出嘅呢個 Cloaked Custom 嘅一個走斗篷版本嘅一個設計啦。咁既然只係一個同冇改色嘅話，咁我就唔客氣啦，直情用翻佢呢個 Gundam Super Define 本身嘅 Wing Gundam Zero AW 去做翻個改色啦。左右對比咧，就會見到呢個原色設計同埋呢個所謂白雪姬或者叫 Cloaked Custom 嘅一個配色分別啦。咁兩隻姿勢各樣嘢都係完全一模一樣嘅，純粹係得顏色上面係有唔同嘅啫。咁加上會見到，尤其是好似翼咁嘅地方啦、陰影同埋佢嘅本體上面咧，幾乎係叫做完全一樣嘅。即係喺嗰啲原本嘅 Wing Gundam Zero AW 嘅一啲藍色紅色之類嘅地方咧，我係改咗顏色咁解嘅啫。而家就單獨睇翻呢一個所謂嘅 P2 配色，即係呢個 Cloaked Custom 啦。呢個咧就係改色完之後嘅效果嚟噶啦。咁我見到佢嘅身體上面原先藍色嘅地方啦，就係變咗呢一隻咁樣嘅灰灰地色啦，同埋即係有少少深淺嘅分別嘅。咁同時亦都係用翻我之前好似 Wing Gundam Zero AW 嘅時候做過一啲跳色分別咁樣啦。其實第一色嚟講咧，我係首先噴咗呢一隻咁嘅比較深色嘅灰色先嘅。之後咧，我就覺得因為始終佢可能有好多SD 嘅情況出現啦，咁變咗喺個顏色印象上面，我覺得佢好似有少少太過灰喎。於是咧，我就另外喺其他嘅地方咧用咗一隻淺色啲嘅顏色去做一個跳色嘅。原本嚟講咧，通常我係會用一啲深色嘅色去做跳色嘅，咁但係基於呢個，我覺得本身出嚟嗰隻顏色就太過深色啦，咁所以我就揀咗一隻更加淺嘅顏色去做呢個跳色部分嘅。會見到好似嚟呢啲咁嘅側裙甲啦，會有叫淺色啲同深色啲嘅區分啦。
咁呢個區分咧係會比我做嘅 Wing Gundam Zero EW 咧係更加之清晰可見嘅。咁同時都係肩胛嘅呢個圈位啦。咁仲有就係呢個耳邊嘅位置咧，我就將大塊呢一塊咧用咗一隻淺色啲嘅顏色去做表示嘅。因為佢嘅面積夠大啊，所以望落去咧，將佢調淺嘅效果咧都會更加之顯著嘅。至於喺地台方面，我都係做咗一個白色嘅地台啦，然之後就用呢一隻咁嘅灰色去做佢嘅印象色嘅，望落就係咁樣樣啦。咁雖然我之前話做呢個 Wing Gundam Zero EW 嘅呢個半空像嘅時候，都有做過呢個所謂當時叫做白雪姬配色啦。咁我就話其實我對於佢嘅配色方面咧，我都係中意佢比較偏白色，就多過依家好似咁樣偏灰色嘅設計嘅。不過其實睇耐咗啦，我又開始覺得，雖然如果講翻白雪姬呢個名就好似真係白雪雪，望落去會比較配合翻個名啦。但係如果我真係學佢嘅呢個 Fixed Figuration 系列，用翻一個灰色去做取替翻佢原先嘅藍色嘅話咧，一嚟就係喺嗰個顏色深淺同埋喺嗰個層次上面會比較出少少啦。二嚟其實呢一種咁嘅配色咧，都有一種特別嘅美感喺度嘅。咁尤其是係將佢呢啲原有紅色嘅位置啦，就換咗做呢一隻咁嘅，點講咧？係咪叫做一啲杏色定係一啲點樣帶少少 earth tone 咁嘅顏色啦？呢一種咁嘅顏色，我覺得係喺高達上面幾少見，同埋其實整體出到嚟咧，都叫做有一種優雅嘅感覺喺度嘅。咁唔知咁樣望唔望得到啦？其實呢一隻咁嘅所謂 earth tone 嘅顏色咧，其實係比較有少少粗粒咁樣嘅金屬粉效果喺度嘅。可能喺呢個鏡頭上面太細，都唔係好睇得清楚。不過肉眼嘅話，其實都會見到有啲火粒喺度嘅。之後有機會咧，大家係可以睇得更加清楚嘅。不過喺呢個模型上面咧，可能就比較睇得冇咁清楚啦。由於呢個 Cloth Custom 嘅佢嘅配色都可能比較特別少少啦，咁姑且 share 下俾大家睇。今次我主要用咗嘅顏色係用啲咩色啦？喺灰色嘅部分咧，我就係主要用咗呢兩隻色溝出嚟嘅。咁就係呢隻柔性13嘅呢隻 Neutral Grey 啦。咁另外再用翻呢一隻水晶嚟嘅，其實係就係呢個Destiny Spec 2嘅 Light Grey 啦，去用呢一隻咁嘅色去溝翻淺佢嘅。咁至於兩隻跳色咧，都係用呢兩隻色去構成出嚟嘅。咁主要係如果深色啲嗰隻咪落少啲呢一隻咁嘅Destiny 嘅淺灰色咯。如果喺一啲淺色啲嘅地方咧，就落多啲呢一隻咁嘅 Light Grey， 咁個效果就會出咗嚟噶啦。至於嗰一隻比較特別少少嘅 Earth Tone 嘅顏色咧，其實我就係買咗呢一隻色去做嘅。就係呢一隻叫做 Wood Brown 啦。咁當然我就唔係淨係用呢隻 Wood Brown 嘅，因為睇翻佢嘅 Fixed Figuration 系列，佢所用嘅呢個 Earth Tone 嘅位置啦，其實佢嘅彩度咧係冇呢一隻咁高嘅。變咗咧，我就係用翻呢一隻咁樣嘅叫做 Wood Brown 啦。咁另外我唔記得咗，我係加咗一啲咁首先因為我又做咗少少金屬粉嘅效果啦，所以我就用咗一啲比較粗嘅閃粉粒嘅一啲銀色，或者係一啲槍鐵色之類嘅顏色啦，去溝翻佢嘅。咁溝完呢啲灰鐵色之類嘅顏色之後啦，咁一嚟就係佢會帶咗一啲金屬嘅火粒質感啦。另外咧就係嗰一隻咁嘅灰鐵色會將佢嘅呢個 Wood Brown 嘅彩度會降低嘅，令到佢整體感覺咧多咗一種灰灰地嘅感覺嘅。咁所以咧，呢啲顏色最主要就係用呢啲咁嘅顏料去調製出嚟啦。咁今次呢隻比較所謂彩蛋性質嘅 Wing Gundam Cloth Custom 嘅Gundam Superior Define 咧上色嘅成品展示大概去到呢一度啦。因為始終佢只係一個 P2 嘅配色啦，其實大部分嘅位置咧同原本嘅 Wing Gundam Zero EW 咧個分別都不太大嘅。不過我又唔可以話大部分嘅位置嘅，因為始終原本嘅藍色、紅色嘅位置都佔得唔少嘅。但係就個概念上嚟講啦，因為大家都估到我其實係同時進行呢個上色噶啦。咁始終要統一翻佢嘅所謂光影啊各樣嘢。咁只不過去到最後打晒光影之後喺上色即係揀顏色上嘅步驟上面，一隻咧我就會用咗藍色同紅色啦，咁另一隻咧就會用咗呢個灰色同埋嗰隻咁嘅 Wood Brown 嘅顏色啦。呢兩隻甚至乎連佢嗰個角同埋肩胛位置嘅金黃色咧，我都係用咗同一隻嘅顏色同時噴嘅。就翻個製作情況嚟講咧，其實都真係冇乜特別好講嘅。咁除咗介紹好似頭先咁介紹翻少少我用嘅特別啲嘅顏色之外咧，咁上係連滲線啊或者做
其他細節嘅塗裝咧，我都係叫做同步進行咁滯噶啦。咁老實講啦，唔知上一次如果大家有睇到第二段片之後 Wing Gundam Zero EW 嘅時候，聽我講彩蛋嘅位置，會唔會估到我係做呢啲咁嘅改色作品啦？咁至於其他另外嗰3款嘅 Gundam Superior Define 嘅款式啦，我本人咧其實真係興趣不大嘅，可能真係叫做比較中意翻啲主角機啦。其他比較非主角機或者非熱門機嚟講咧，真係製作嗰個意欲不太大嘅。除非俾我睇到有一個前景，即係之後可能佢出Fold 2，即係第2彈或者第3彈咁樣落去啦。睇下佢出其他嘅咩角色。跟住如果真係令到我有一日有咁嘅意欲係想要全 set 儲齊嘅，咁我可能先至再考慮再追買啦，然之後再製作，先至會再拍片俾大家睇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呢個咁嘅 Gundam Superior Define 咧，我應該都係暫時會止步響呢個 God Gundam 同埋 Wing Gundam 系列上面噶啦。咁今次嘅內容咧，暫時就到呢一度噶啦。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埋我之後嘅片嘅話咧，咁我哋就下一段片再見。